唉，真係恨錯難返。哇，正啊！有咁多玩法，10幾蚊就贏到幾百蚊，再玩大啲咪發達。喂，吳家俊啊，嚟到外圍輸咗筆數仲未找喎。我知你住邊㗎，隨時上門淋你紅油啊！喂，俾多少少時間啦，1個星期啊，1個星期啊。嗱咁啦，我哋公司咧而家收緊戶口嘅，你賣咗啲手頭上嘅戶口俾我，嗱1個1000蚊，抵住啲利息先。吓？但係賣戶口犯法㗎喎。你唔好賣咯，如果你唔賣啊，我哋唯有搞你屋企人㗎啦。你知唔知上次啲錢我係俾我媽用㗎？再借咗10萬蚊俾我。算啦，我哋分手啦。吳家俊，爭我條數幾時還啊？而家攞銀行卡同身份證出嚟，借你戶口用下先，以利息嚟㗎咋。吳家俊先生，我係警察，我而家拉你向收受賭注者投注同埋洗黑錢罪。你睇下，呢度就係成功嘅樣子，努力同埋智慧缺一不可。我已經冇機會再揀，但係你仲有，你會點揀？